去旅行學數學。今日我會帶大家去到西班牙巴塞隆拿嘅聖家堂。咁聖家堂嘅設計師呢，就係安東尼高第嘅。咁佢呢，主要個教堂呢，就有3個立面啦，就係誕生立面、受難立面同埋榮耀立面嘅。而今日呢，會同大家講下受難立面嘅喎。咁呢張相呢，其實就喺受難立面嗰一邊嘅。而呢個受難立面呢，係表現耶穌基督嘅受難同埋死亡嘅喎。咁你會見到呢個雕像，呢個雕像呢，叫做猶大之吻。特別嘅係呢，你會見到佢旁邊呢，有一個幻方。咁我而家放大少少啊。咁呢個幻方有啲咩特別呢？咁呢個幻方嘅數字呢，其實打橫、打直同埋打斜加埋呢，都係33嘅喎。咁意思就係耶穌受難被處決嘅時候呢，當時耶穌係33歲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幻方係咪真係打橫、打直同打斜都係33咯喎。首先睇下呢一個先，咁加埋呢係33嘅。如果有興趣加埋嘅同學，你可以暫停個影片喎。然後啦，呢一行呢都係33喎。第3行呢都係33，第4行都係33嘅。咁打橫係咪呢？都係33喎。咁你會發現，無論打橫同打直加埋都係33嘅。咁跟住到打斜啦。咁打斜係點樣嘅呢？就係呢4個數字咯喎。咁佢哋加埋都係33嘅。而另一邊嘅打斜，佢嘅數加埋都係33嘅喎。係咪好得意呢？另外，高迪亦都講過，直線屬於人類，曲線屬於上帝嘅。咁我哋喺呢一個幻方裏面都可以睇到嘅喎。首先，我哋睇下曲線先。呢度1、2、3、4，你會見到呢，呢度係一個順數，而連埋一齊呢係一條曲線嚟嘅喎。仲有冇呢？5、6、7、8，呢度亦都係曲線。然後9、10、11都係曲線嚟嘅。最後啦，13、14、15呢度都係曲線嚟嘅喎。係咪好得意呢？